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焗西米布丁，一個經典嘅甜品，容易整又好食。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暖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我要整嘅呢就係焗西米布丁。呢排又我哋呢邊就要放暑假啦。咁啊，又係要喐動下，準備又要整唔同嘅嘢。咁有陣時就佢哋悶，即係你放假唔係話要返學咁多嘢做，咁喺屋企咪整啲甜品，等佢哋如果真係有陣時 tea time 啊，或者係夜晚食完飯想食嘅，咁亦可以俾佢哋食。因為呢啲嘢咧就要早少少整嘅。譬如西米布丁就梗係溫食嘅就會比較好咯。焗西米布丁咧，應該係話喺我呢啲年紀40幾或以上嘅。如果你飲茶嗰陣時咧，就好多時都會見過。咁你話喂，如果你係後生輩，可能而家唔係咁多地方整，但係難唔難整係唔難整嘅。但係就係凡一佢最尾個步驟，佢焗一焗，因為佢要嗰個面有少少焦咧，咁你去焗。佢搞咁多嘢無謂，又唔係話，因為佢唔係話用貴嘅材料，又唔可以賣得貴，因為你就係西米布丁，咁你可以賣幾貴，咁你又要暖嘅食，咁即係話唔可以預先整好多，譬如擺喺雪櫃。如果你問我，佢對酒樓嚟講唔係太符合經濟效益，我屋企自己整嘅冇所謂㗎。你今日諗到嘅小朋友想食咪整嗱，西米布丁咧入面有個餡，整埋蓮蓉啦。咁但係你話要自己整咧，咁你就真係唔好整呢個甜品啦。嗱，我整呢個甜品咧就係因為入面個餡而家係好多地方都有賣，你去嗰啲咁嘅賣麵包嘅烘焙店啊，或者有啲日本超市咧會有。咁你唔使話買蓮蓉嘅，咁有幾樣代替品：蓮蓉、紅豆蓉、栗子蓉、芋頭蓉，呢4樣嘢，因為可以整蛋糕啊，咁所以會有啲人係整，即係會有得整好咗有得賣。咁你就攞嗰啲嚟擺。咁如果你話入面個餡要自己整，除非你真係煮好多個，或者你準備整嗰樣嘢整埋其他，譬如好似你要煮蓮蓉，因為你要整月餅，或者你要整紅豆，因為你整紅豆包，或者你係要整呢個栗子蛋糕嘅，咁你有栗子蓉嘅，咁你就順便你嚟整呢個甜品。咁如果唔係咧，我就真係建議買現整嘅咧，就會方便好多，同埋真係會變咗好快手。我既然要整嚟，就一定同你哋分享嘅。嗱，喺我講點樣整之前咧，阻你哋5秒鐘時間。嗱，如果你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聲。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點樣整咧？而家話俾你聽。Let us begin。嗱。今次要整嘅咧就用吉士粉嘅，因為成個布丁要佢凝固咧就係靠呢一個同埋嗰隻蛋，咁所以咧就呢一樣嘢就唔可以燒啦。咁但係其實好多時都用到啦。你首先要攪勻佢，記住咧就要用凍水。我寫我個水咧係一定要用凍水，暖嘅都唔得，暖嘅咧都會攪得唔好嘅，一定要用凍嘅。咁攪完之後咧就加隻蛋，咁就將佢哋發勻佢。唔理你一陣你係用叉、用筷子定係用呢個發蛋器都好啦。咁你去攪勻佢咧之後咧，嗰個嘢留翻，因為一陣要用噶，就唔好我抌咗佢去洗就冇啦。跟住咧，我就用量杯咧，就會容易啲計到個份量。咁咧就奶啊、椰奶啊、花奶咧，倒咗落個量杯先再倒落個兜度，咁樣咧就容易啲去計。跟住之後咧，牛油同糖咧，你見我都要用磅嘅。咁我呢個做法咧，本身咧就冇咁甜嘅。因為你落咗個餡咧，啲餡一定係甜嘅。嗱，如果你聽我講係買現成嘅咧，佢一定係甜嘅。咁所以咧，就其他呢個布丁咧就唔使好甜，因為唔係成個嘢好漏噶。點解要度得清楚？牛油嗰度咧就一定要清楚，糖咧少啲多少少咧都唔係問題。但係你話奶啊、牛油嗰啲咧份量咧，你要同嗰個吉士粉同蛋嗰度咧，你要啱啱好，咁樣咧你一陣先可以攪咧，先會攪得起。
嗱，點解我整咗嗰個鮮呢？而家先嚟開水煮西米呢，就係因為一陣個西米一整好呢，就要擺翻落呢度嘅，所以呢，我個次序呢就調轉。我覺得咁樣整呢係容易啲呢，基本上呢，你係實整到嘅。嗱，西米呢就有兩隻，浸同唔浸嘅。點知佢浸唔浸？攞少少擺落水度浸，佢會溶開嘅呢，就即係話唔使浸；唔溶開嘅呢，就即係要浸，食飽水先。嗱，咁就係兩個分別。嗱，我呢隻咧就唔可以浸水，一浸水咧就溶晒啦。咁所以就直接落熱水，咁佢就唔會溶噶啦，咁就會一粒粒嚇。咁如果有一隻咧，你見佢擺落凍水入面咧係唔溶咧，咁你就要浸啦，浸大概15-20分鐘先可以落去煮嘅。嗰個調翻轉你一遇熱水咧，佢就會溶。係咁奇怪，所以你咧睇下你買邊一隻，咁佢個包裝係咩係冇寫嘅，你要翻去自己試。滾煮佢6-7分鐘之後咧，一水滾咧，一路由佢滾咗之後煮6-7分鐘，你會見到啲西米咧越嚟越透明。到後面咧，你見基本上咧透明得翻中間個心有少少白啊，嗰啲咧你就可以熄火落去焗。嗰陣時咧，你就可以去煮嗰個頭先嗰個牛奶啊、椰奶嗰個部分。因為你一焗完咧，你一攞個撈咧，將佢沖啤水、沖凍水之後咧，你就要擺翻落嚟呢度即刻擺。咁咧，你整出嚟嗰個咧就會好食好多。如果你個西米咧，你擺喺度晾咗一陣咧，先去整咧，整出嚟效果咧個西米冇咁好食㗎，唔係話粒粒分明咁好食㗎。咁我試過整幾次，就係我覺得咁樣呢個步驟順住落去咧，係最容易整同埋整出嚟最好味，所以我咧就教你哋咁樣，即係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嘅心得啦嚇。嗱，跟住呢度咧，牛油而家嚟慢慢溶佢。嗱，你唔係要煲到佢滾瀉啊，牛油溶、糖溶咗之後，你見到佢一滾，嗰個奶側邊有啲泡泡出嚟，開始滾咧，你就要熄火噶啦。你唔係要滾，要煮到佢大滾，所以呢度一定要睇住。嗱，你喺呢一個時候煮緊奶嘅時候咧，你就要預熱嗰個焗爐，有幾大開幾大，有400開400，有420開420。嘅原因就係因為你之後要攞去焗啊。嗰個咧，如果你攤得越耐，你到時整完咧先慢慢焗咧，你又要再等嗰個布丁再熱咗之後先個面先可以焦咧，咁你就真係有排搞啦。咁所以咧，最好咧就係預熱咗嗰個焗爐，同埋而家要開始煲定一煲熱水。個原因咧就係個熱水咧一陣咧就係攞嚟俾你去擺落嗰個焗爐個盤度啊，去坐佢，咁等嗰啲布丁嗰啲咧就唔會過熱嚇。因為如果你坐咗落啲水度咧，嗰個布丁嗰啲位咧最多只係去到大概100度。嗱，你而家啲蛋同吉士粉一倒落去要一路攪一路倒。嗱，熄晒火噶啦，而家係熄咗火，冇着火嘅，因為個奶一滾咗之後就熄火，加嗰個吉士粉同個雞蛋一路攪。如果你唔攪咧，就變咗蛋花噶啦。攪完咧，落咗去之後，嗱，而家落埋啲西米。嗱，呢個係用咗個撈沖，跟住沖凍水，跟住之後你見到粒粒分明嘅西米之後，你嗱，而家咁樣擺落去，而家就真係開火煮啦。煮咧，你就要一路攪，因為咧你唔攪佢就會黐底。你攪咧，一路攪到嗰個濃度係你想食嗰個。你話你唔知嘅，咁你咪攪到好似一般布丁咁咯，即係黐住筷子拎出嚟咧，佢連住一條線，咁個結度咧，咁咪得咯。如果你話你係食邊一間酒樓嘅，你嗰隻你係結啲或者稀啲嘅，咁呢啲就隨你。如果唔係咧，嗱，最好嘅方法就係你一筷子一拎起嚇，你睇下已經係好結啦，咁樣。黐到喺筷子度咧，佢唔係水啦啦咁咧，就已經搞掂。嗱，呢個時候你一搞好咧，就基本上可以熄火啦。跟住咧，你咧就有個攤，唔好咁太熱，即係唔可以話完全凍咗。所以我就要，因為你而家要組裝啊，你整嗰陣時咧就最好
你嗰、個中間個餡咧就盡量，譬如嗰啲蓮蓉個同埋紅豆嗰啲咧，你就搓完撳扁，就到你嗰個裝嗰個碗咁大個大細就啱啱好啦，俾佢細啲。嗱，跟住喺底嗰度咧，就首先咧就加咗一浸先墊底嘅，跟住中間咧就擺你要擺嘅餡料啊，蓮蓉啊、栗子蓉啊、紅豆蓉啊、芋頭蓉都得啊。跟住咧上面再倒滿佢啊，跟住咧就擺落個焗爐度咧，就你有幾大開幾大，譬如有400就開400啊，即係咁咧，或者係你200度嘅，即係嚇。跟住咧就焗佢15至20分鐘，即係你見到個面窿咧就可以熄噶啦嚇，就冇話有啲同埋咧你盡量嗰個焗爐咧要高啲嗱，落水咧就你嗰個盤咧大概1 cm 咁就夠噶啦嚇，跟住咧就可以擺入去焗噶啦嚇，跟住你見到咧有啲窿就得嗱，就係咁簡單。如果我煮到，你哋都一定煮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